請坐請坐。係我開頭講少少咧，係咩？但係都唔係好 detail 啊。關於個旅行嘅所有安排，有啲咩不滿啊？先係你使唔使戴口罩嗰啲啊？而家冇腫到，而家結緊焦嘅，還好還好。係啊，早2日就真係唔得㗎啦。 OK 係有啲咩係令你最不滿咧？講下少少前設先。正常咧，旅行嗰啲咧，我都好中意做嗰啲 prepare 嗰啲嘢，幫人 book 酒店啊嗰啲嗰啲，即係諗呢啲咧都好撚開心嘅。其實係喎，好多人都話咧，去旅行之前咧係最開心嘅。係 prepare 呢啲好期待啊，喺度充滿幻想嗰啲啦。係啊，所以咧，但係今次咧，跟住咧，因為成程嗰個老太咧係米少主導噶嘛，佢係咁慫恿話去要去一次啊嘛，趁藏哥翻學前去一次啊嘛。但係其實我哋對於老太咧，我係寧願留喺香港噶。唉，唔好搞咁多啦。即係但係佢話，即係趁藏哥，因為佢一翻學咧又成年咁樣又冇機會噶啦嘛，同埋老太又開咗關啊嘛。因為基本上咧，我哋不嬲行事作風咧，就係邊個有興，邊個做推手咧，就邊個準備嘅啦。係冇錯。咁啊，基本上我哋係完全唔理噶啦。咁啊，有得米少搞啦。見佢咁興起，同埋佢係有經驗噶嘛，佢係去過一次噶嘛，佢佢應該可以再搞一個更加好嘅一個老太嘅旅行。同埋咧，佢開波之前就講咧，唔使擔心，我會搞一個符合晒你哋嘅，我就畢生難忘嘅旅行嘅，基本上係據你哋嘅要求。聽到佢呢啲咧，少少放心嘅，但係呢個就係噩夢嘅開始。去旅行當日啦，咁一齊都其實 OK 嘅。我去咗曼谷先啦，跟住轉機去呢個蘇門島啦，咁樣。跟住落機咧，一路等人哋嘅時候，咪就好開心。我同我哋講，今日咧我已經準備咗活動俾你哋㗎啦。咁啊落機之後咧，咁我哋去一個咧星期5先開嘅夜市咁樣。跟住我哋即係基本上咧已經迷迷糊糊㗎啦，因為坐咗成日飛機咧，都話哦好啊好啊好啊，正啊正啊！正喎，一嚟就有夜市，有夜市喎，正喎。跟住興致勃勃就翻酒店，跟住準備出門口啦，跟住搭車啦，係啊。跟住一落車，撲街水靜鵝飛嘅，點解去到個夜市冇人嘅喎？即係同我想象中個夜市係完全唔同啦。跟住望一望個日曆，屌佢老母，禮拜6嚟嘅我哋嗰日係。喂，即係作為一個導遊，佢基本日期佢都係搞撚亂咗，撲你個街。周5試集，係周6先去。第2日就係大伏嚟嘅，係啊，好撚癲。第2日就出海嘅，出海都 OK 啦咁樣。佢就指明咧，嗱，我有個策略嘅，你一上到船咧，即刻霸住嗰個陽光位，衝上去船頭。我準備上船，過曬成架船，衝落去。衝落去，我哋船尾上船嘅，就直接跑去船頭就霸位，叫我哋咁樣。快！跟住未上船，我哋其實咧已經即係爭佢做第一頭2個上船嗰啲㗎啦，跟住我收去笑，啲鬼佬真係，坐閪啊，坐後邊都唔識玩嘅，點解後邊焗撚死你啊？暈船浪啊！因為米爺咁話㗎嘛，你坐後邊，冇風㗎，後邊焗到你暈船浪啊！跟住我啊，真係聽佢講，衝咗去船頭啦，一去到已經 feel 到唔係幾對路㗎啦，乾煎 feel 啦。不過唔緊要，因為開咗船之後咧有風，嗰個成個體感咧係 OK 嘅。但係呢個其實係一個陷阱嚟嘅，因為雖然你體感 OK。但係其實你直射緊太陽㗎嘛，其實你係曬緊嘅，只不過溫度唔係㗎。旅程完咗之後咧，夜晚翻去咧痛撚到撲街啦！我認真，我咁大個仔未曬到咁撚誇張嘅，因為我哋 IG 又影咗出嚟，有啲人話我哋唔撚搽防曬㗎，鬼唔知咩？我開頭已經狂搽啦，之後咧你哋好似見到我開始狂搽咧，你都喺度狂對㗎啦。最大鑊係體感溫度啊嘛，係啊，你搽完一陣之後，風幾涼咁樣，唔係幾覺得熱就冇乜 feel 咁樣，就冇乜再補。嗰啲撚雕仲要話我哋咩啊？唔搽太陽油，一谷鬼氣，搽撚咗，搽到成個小丑咁，搽到成個小丑咁，塊面白撚到俾對面啲鬼妹望住嚟笑啦！撲街，嗰啲鬼妹勁撚超喺度坐撚住咁樣，咁啊喺度曬撚咗，即係我哋咧就喺度好撚熱。所以船頭真係傻閪先坐，真係零遮掩啊！完咗嗰個 trip 咧，米少都話冇事啊嘛。我見到佢膊頭黑撚咗啦，已經。佢有一 part 係黑咗啦，已經。佢都話冇事。窿咗根本就，基本上咧成個老太咧係痛撚住咁樣咩㗎啦。米少好中意死撐，冇嘢啊，冇嘢啊，佢自己都好傷㗎。係啊，都唔知點解你哋咁廢。你嚟旅行咧，你唔係真係超㗎，你係嚟體驗下當地人嘅生活。我覺得當地人真係好撚苦啊，我覺得。最傷係我到而家都仲係甩緊皮，你已經冇乜事啊嘛。係啊，喉嚨唔知點解。唔係你係嚴重到咧。第3
3日啊，基本上係勁頹啊！真係曬到撲街都係一個因素嘅，最主要係因為咧頭2日基本上冇瞓到嘅。哇！認真最撚辛苦嘅時期，我咁大個仔，真估唔到係泰國女。人生最苦就係去咗泰國，唔係話咩？唔係話人生最苦係發高燒嗰幾日啊，仲冇肺嗰幾日，唔係，係去老泰嗰幾日。跟住，都捱過去啦，咁樣蘇梅島嗰啲，通常已經係閂埋唇倉嗰啲㗎啦。哇，嗰個唇倉又係好撚誇張。仲有去唇倉呢個有陰多喎，去買便利店買嗰個潤唇膏啊！屌佢老母！我懷疑係因為個潤唇膏啊，係嘛？我屌佢老母，因為我嗰陣時候未生嘅，曬完第2日之後咧，我哋個嘴唇好撚乾到痛。係啊，開始變色啊！呢條撲街仔，即係無論幾細微嘅嘢，佢都可以陰到你。即係我哋第2日去便利店啦，話唔得太乾，要買潤唇膏啦，咁樣揾，跟住喺度揾啊，米少就懟咗嗰支士多啤梨潤唇膏，啱你啊，夠姣啊咁樣。跟住我又不識好大啦，就信咗佢啦，佢對多支俾你，都 OK 嘅咁樣啦，就去埋單啦。跟住我埋完單之後出去搽啦，紅色嘅喎，成支潤唇膏，唔係成支嗰啲紅色唇膏咁樣嘅喎，都冇理啦士多啤梨味係正常嘅，咁樣搽啦，搽，跟住搽咗，跟住我哋嗰日活動係咩啊 ？ATV 啊嘛，跟住都唔知嘅，跟住我唔知玩下，之後去到當地咁樣照下鏡，執下個樣，撲街紅撚到真點小丑。認真嗰日係真小丑，有色㗎，屌你老母！紅撚到個仔，即係仲要你諗下喎，佢望撚住我成程車係咁撚樣嘅喎，佢唔撚出聲嘅喎，跟住我就自己照鏡先知，撲街都我即刻抌撚咗嗰支。個最撚火滾咧就係芭提雅，米少話咩中意個靚 apartment 跟住因為我哋上次 book 咧嗰個沙南蘇梅島啦，係好撚正我。跟住我諗佢都會跟住呢個 standard 去 book 酒店啦，類似呢個級數啦。跟住芭提雅就上嗰個 apartment，哇！仆街喺樓下見到嗰棟嘢，仆街全芭提雅最高啊！真係40幾50樓咁樣，鶴立雞群㗎啦，基本上係少少威㗎啦，等我上去啦，仆街！一開門口舊撚到仆街。勁撚舊喎，嗰啲燈又昏暗啦，一入到去完全同佢成棟大廈嗰個氛圍完全唔同喎。好彩有敲門，唔係好陰森啊！講真，我一入去嗰陣時已經 feel 到，就算開咗燈都好陰森。咁嗰啲裝修又勁舊啦，有啲位又污糟啦。廁所咧，你嗰個廁所係啊，有陣味㗎。係咁認真。多啲街磚啊、牆壁啊、黃地啊，跟住最大問題陣味啊！一入到去有陣宿味。係啊，其實我知道咧，作為一個搞手咧，你搞一個活動又好啊，你 book 一個酒店咧，如果你同行嘅人即場屌鳩你咧，你係會好撚頹、好撚唔開心嘅。我係明白呢個位嘅，所以我冇屌到。但我忍唔住，太撚差，我忍唔住多咗。喂，米少，好撚塵喎你呢棟嘢。我哋咧係為咗呢間酒店嘅分房咧係有個比賽嘅。好撚期待你呢個比賽搞到我，即係你贏咗咧，先至有一間好撚正嘅帝王級享受，有套房啦、搭廁所啦咁樣啊。我哋係為咗嗰個比賽咧打生打死。係基本上絕交咁滯㗎啦，爭到啦，爭到啦，撲街！原來係一鳩樣，第一同第尾，唔係嗰個 apartment 又係我住過最差嘅 apartment 嚟，真嘅。經過今次我覺得都有得着嘅，起碼米少佢自己有得着先啦，佢知道自己可以 plan 行程嗰啲可以交俾其他人，就唔使操勞啦。我都有得着嘅，即係下次就交翻俾我啦。係啦，有要求嘅人咧就要自己揸翻主意啊！屌你老母米少，撲街！OK，thank you。OK。你救我出嚟！屌藍色，屌藍色真係聽得到興啊！我屌嗱！我有一嘢就要講，其實咧，你哋一開頭講到話咧，我好慫恿大家去呢場旅行，唔係，其實唔關我事嘅。屌你一定唔會係我上次上2個月先去完。我話我哋已經 book 曬咗隔離酒店，勁撚正。喂，嗱呢一樣嘢可以屌你一個先，不過唔屌佢住而家。我一開播有問過大家，你哋有冇興趣搞一個 JFF 出嚟？你哋個個都話有興。
跟住啊，咁我哋問好晒啦，全部都係 OK 啦。咁我哋 book 隔離酒店啦，因為隔離酒店咧，我知道要困7日，咁我一定係揀間最撚柒靚嘅先 book 咗酒店啦，係咪先？咁之後黃哥話唔撚去，咁戇鳩啦。佢唔撚去，基本上成個行程係冇意思係取消，但係今晚呢個酒店咧冇得退，同埋又好撚柒貴，咁就無謂嘥啦，係咪先？咁啊嘥更多嘅錢，就嘥係啊，冚咗呢個。咁嘥。見你哋咧又唔撚理咯，好似都已經冇晒興趣咯喎。咁其實咧我都覺得有啲麻煩，開始我都唔係好想搞噶啦，其實，但係冇計洗濕咗個頭啦嘛。咁我咁啱我上次去完咯喎，咁我可以照板煮碗成個行程再叉一次落嚟，咁我又唔係使點樣煩啊嘛，係咪先？屋酒店我有問你哋㗎，你班撚樣唔撚認嘅，15問9唔認，問一間等幾耐先認？屌！OK，連緊，聽到嘛大家？ F5啊，大家 F5。頭先屌到邊度？係呢間酒店因為太撚貴，係啦太撚貴，所以咧之後嘅行程咧我都諗住慳啲，咁啊唔使咁貴。咁我都問下你哋啦，蘇梅嗰間都貴嘅，如果要靚嘅話，咁你哋 OK 咁啊 book 啦 book 咗。咁之後咧，我見你哋啲態度咧，好似係10問9唔應嗰啲咧，全部都唔想理啊嘛。即係你開頭有問嘅，我哋不如一個人喺個係啊 book 一間。屌你老母冇一個俾反應啊！一人一間咁你都唔撚制啊，唔撚柒你啊！跟住我話算啦，唔撚問啦，你班人。跟住咧我話自己嚟啦。咁我有個策略，初頭住咗啲靚少少嘅啦，即係酒店呢啲咁靚啦。跟住中間 party 咧，我係特登 book 間B&B 嘅，睇咗好多幅圖啊。嗰間算係最 OK 嘅啦已經。同埋咧，大家可以睇翻我哋剪緊條片嘅，而家其實係真係 OK，冇佢哋講得咁撚差嘅。佢哋完全係誇大咗嗰啲噏味咧，一開波咧係個廁所有嘅，我承認嘅。但係咧住咗一晚之後沖咗涼咧，有開住冷氣咧係冇晒㗎啦。跟住之後咧，我頭先剪嗰條片咧，見幾個梁少屌狗個冷氣幾嘈啊嘛。係啊，都係第一晚嘅事嚟嘅啫。你較大咗較一陣，過一晚之後咧，佢又冇事㗎啦。你部冷氣機你要21度以下先唔嘈啊！凍撚到戇鳩啊！其實沙拿嗰間已經係咁樣噶啦，低於21度咧先至冇嗰陣噏味嘅。係啊，喂，咁全部都有噏味嗰啲酒店，唔知點解係咁喎。佢覺得係靚㗎，但係你一高溫少少就臭㗎啦間房，唔知點解。都算啦，因為呢個可以接受嘅，因為沙拿嗰間靚啊嘛。呢個冷氣唔係有噏味咁簡單，佢嘈撚到撲街，佢一過24度就嘈。唔知嘈乜撚嘢，佢3部打氣都係咁撚嘈。喂，我覺得呢個咧，大家要主持公道。巴提亞嗰間咧，其實唔係佢哋講得咁差㗎，我覺得係 OK。大家睇片嗰陣時再決定。你睇片再決定啦。我發覺咧，因為我上次係同女去完嚟啊嘛，心諗咧今次同你哋去咧，應該冇咁多屙過嘢啦，冇咁撚煩。你仲煩緊嗰啲女？師兄㗎，個廁所又唔係咁撚爛，你係咁屌，又話咩個廁所有啲黃喎，嗰度有啲漬喎，我屌你啦！仲有屌你老味，喂，坐船頭呢壇嘢咧，我覺得唔關我事喎。我一早出發之前咧，同你哋講一定要做好防曬嘅，因為我有經驗啊嘛。有做啊？有做，咁你屌我冇用㗎喎，你屌啲防曬啦，係咪先？如果你嗰陣時唔坐船頭，你坐入邊同嗰班人逼埋一齊喺度，你嘔撚咗啦，瞓咗落海啦。寧願嘔啊！我上一次去我都係坐船頭，但係我冇曬傷翻嚟㗎喎，因為我嗰次係做好防曬。今次我去之前咧，我都有同你講，今次一定要做足防曬。但係你哋冇人聽我講，你哋唔帶防曬啊嘛。我即場買咩？嗰支防曬又唔防水啊！你明唔明㗎？跟住我以為佢日常活動賣防曬嗰啲，咁你喺船隔離賣，屌你防水！咁你屌我冇用㗎嘛？係咪先？又唔係我賣俾你嘅支防曬，係咪先？嚇！你坐入邊同坐出邊，我感覺咧好唔同。坐出邊咧可以望住啲鬼妹，跟住可以超下咁樣挨下超下。但係你坐喺入邊咧，同成班人咧，譬如嗰啲家庭旅客嚟嗰啲咧，就唔想出去晒嗰啲就係咁啊。係坐喺出邊嘅，你見到我哋幾超？係啊，我哋好超。你一開波係好超㗎，我認咗你哋嗰啲樣啦，有你頭先你個樣啊，喂，近死亡啊！你睇下幾撚痛苦？咩痛苦啫？你瞓緊覺啊嘛！你睇隔離個靚妹幾精神，你睇你大佬啊，瞓緊覺啊，個個都係咁噶啦。樣好唔仲要咩啊？跟住你哋兩個無啦啦個嘴又乾又成日走去買潤唇膏啦，關我撚事又屌我！你屌你乜撚嘢？我睇我見到嗰支唇膏係寫住 Lip Care 噶嘛？喂，你又中意士多啤梨嘛？喂，梁少，呢支士多啤梨啱你啊，夠效啊，你中意用啊嘛？你要1秒攞咗係又關我事，屌你又唔係我俾錢嘅，你自己買個決定權喺你度噶嘛？咁你都要賴。中意士多啤梨嗰係佢啊，關我閪事啊！我已經費事理你啊！我見你懶係關心咁樣，我係照聽啦。仆街，原來都一個中意士多啤梨，一個中意姣啦嘛。咁咪兩個都啱咯，咩嘢一支啦？周五市集你又點計咧？但係呢個係我認嘅，呢個我係疏忽。佢係寫住周五市集嘅，咁但係咧，我嗰日咧，我啊以為係周五。
我係記錯咗時間，點知係星期六嚟嘅。呢個係認嘅，呢個係大意疏忽嘅。但係其他嗰啲咧，我全部都係唔成立嘅。我同你講，唔關我事嘅。你屌嗰啲行程都唔關我事，我 plan 到咁好玩咧，其實係仁至義盡。但係有啲嘢當中不足咧，你可以屌嘅，但係唔係屌我啦。你屌呢個，屌個太陽，屌啲防曬先啦，首先。屌佢賣埋啲咁嘅垃圾貨，再屌你啊 B&B 嗰個業主，冇錯啦，影埋啲靚相，係明明就係本身影到佢咁靚嘅，冇錯，俾啲假圖出嚟，屌佢老母，臭又唔撚認，仲要最大問題咩？呢兩條友啊 free Y 到不得了㗎，咩都冇做過，梁少仔又去屌咧，去旅行咧正路都整張可愛提款啦，個戇鳩仔整張提款卡係冇得可愛提款嘅，提唔撚到錢嘅，師兄啊，前後幫佢撳咗2次錢，屌佢老母啊！喂，梁少嗰啲咩山唇瘡又可以再屌一波咧？屌你咩去旅行前2日好興奮，瞓唔撚着咧，搞到自己嗰個抵抗力差咗，免疫力差，啲山唇瘡又喺度屌鳩人，關係撚事啊！你自己唔瞓覺啫嘛，戇鳩！你整個咁喂，得你一個山唇瘡，我哋2個係冇事嘅嚇，戇鳩啊！你自己唔瞓覺，體力差，免疫力差，跟住又喺度屌鳩人，係喎，應該唔關嗰支唇膏事喎又，公道講句，因為我都有搽。人人體質唔同噶嘛，一有事就係你噶啦，你聽噶嘛。唔係總括嚟講，就係咁咯，好多經驗嘅，得着有好多嘅。呢個星期經歷咗好多，係幾好嘅。總括而言咧，我覺得係豐富嘅。即係我喺度俾個忠告大家，如果大家身邊有啲朋友咧係 free rider 咧去旅行咩都唔搞咧，之後去到咧又喺度嘈喧巴閉阿支阿多嗰啲，你可以以後唔使再同佢哋去嘅。我去到係好知嘅，我係知㗎。所以咧同佢哋咧就以後都唔會再去旅行嘅，你冇㗎啦，冇㗎啦。我哋嘅節目流程係你最後都要屌臭一次嘅，一定係屌臭㗎啦。係啊！屌你老母啊！你個死 free Y 冚家鏟，我唔會再同你哋去旅行啦，走啦！走。